khác đó,不過冇鬼冇水啊！懵逼的你。喂，走嚟走嚟，你再跟你。你行幾年嘅啦？当然了，你。他一点全部一路出去一路回来。咁真好啊！好靚呢。最緊要係自食都唔得實。再來先啦。來做多啲啦。嘢冇鬼啊！入咗嘢個khác đó，不過冇鬼冇水啊！当然了，你。懵逼的你。喂，走啊！真係人州嗰啲嚇。快啲啊！多人啊！走嚟走嚟，你再跟你。你行幾年嘅啦？跟媽媽。兩個撐你們兩個撐船啊！丫頭，當我諗翻做呢間班人。佢好棒啊！我開翻咗啦。你入嚟一聲，我細阿球要未啊？我打聽啊，幾行都係有咩來個？咩啊？出去一路回來。全是了餐车驴。幾樣啊！呢度3、4。
咁多好啊，好靚呢啲啊！幾賣好靚美肉？點啫話？10蚊啊？10蚊黃魚賣唔賣啊？这什么鱼啊？黃魚水扁，你係神黑㗎？哦，神黑。我公海水嘅魚冇。好了，來個，我哋話你唔好掉一個，啲餸啦佢，你掉嚟過生嘅。啲餸啦佢。拿回去的没到2个月就打电话来叫我们公司这边邮寄了。对呀、過嚟啦，啱冇得揀就10蚊，揀就20。我呢丫頭啲諗緊我，你丫頭13，一餅你咪冇揾啊兩啲啊，你得5蚊一餅，我人情餅呢啲啊，5蚊一餅啊。春不过三星的，酱翻来的。夠啦，哎，什么老虎啊？你什麼了？佢真係易食得啊，佢啫，得咩？不用20嘛。我嚟白色發嘅。我真係得啦。啊？我真係我揀得咩？慢。有啲嘢會喺度白色發啦，有啲嘢會都唔同啊。100蚊買幾多啦？100蚊啊！喂，邊個5蚊啊你？係啊，佢意思。啊，邊個？要幫我先得嚇。
怎么了？100蚊8條衫啊！你對下，5分之面啊，8
講零食啊，好好食㗎。嗰啲100蚊3條，大3㗎。嗱，咁大條嘅差唔多1斤咁一條。半蚊晒㗎，我錢得攬一半晒㗎。邊個？係啊，佢話佢哋。